哇，不得了啦！呢一套別墅呢，同大家講下，百幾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呢，花園呢係全贈送嘅，100個方左右到，係啊。咁我哋依家呢一套別墅呢係現代化嘅，地上3層，地下可以建2層嘅，而且佢呢個管理費呢，只要按我哋地面170平方嘅嚟計嘅，啊，咁呢度嘅實用率呢，去到700幾個方，係啦，啊，咁你就賺咗600幾方嘅管理費啦。你睇下呢度嘅空間係非常之闊嘅，有前有後個花園，有天有地個別墅。嗱呢度呢可以做一個電梯井啦，到時可以喺呢度坐電梯上去3樓嘅，咁下邊有地牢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帶大家睇下地牢先，咁我哋呢度呢係屬於珠海嘅中心點位置啦，咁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華發商都啦，同埋金湖公園啦。咁我哋金湖公園呢係非常之大嘅，去到270萬平方米嘅金湖公園。哇！你睇下呢個地牢係非常之高嘅，有5.9米層高啦。其實呢可以做2層㗎。跟住呢喺呢邊做健身室啦、飲茶室，呢邊做吧台啦。拉菲我都準備好俾到你哋㗎啦。咁呢邊係一個採光井嘅位置啦。其實呢地牢係做一個娛樂設施嘅。平常時可以招待朋友啦呢一方面嘅。呢邊呢就係地庫啦。我哋個車庫就喺外邊嘅。好啦，試試過嚟睇下。我哋呢度呢，我哋揸車呢，呢邊係一個入口處、出口處同埋入口處啦。咁呢邊呢就一個車位啦位置啦。平時係擺低你個愛車，跟住就入到我哋嘅別墅裏邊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地庫呢，整體嘢都睇晒啦。咁我依家帶大家上去睇下2樓 ，Let's go。好啦，依家呢到咗我哋2樓啦。你睇下呢度呢就係一個洗手間。2樓一共做咗2個套間。過嚟睇下，哇！呢個採光真係非常之唔錯啊！仲有埋露台。吸收下呢個新鮮嘅空氣，哇！太舒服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睇下第2間房先。嗱呢度呢亦都可以做一間房嚟嘅，或者係做一個會客廳啦。跟住入到嚟呢度，哇！呢間房真係正啊！呢邊都擺晒咗呢啲公仔同埋我哋做咗2張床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上去3樓睇下 ，Let's go。首先3樓呢，成層都係我哋主人嘅一個套間嚟㗎啦。首先睇下我哋嘅衣帽間同埋洗手間，裏邊空間非常之大㗎。咁呢度擺咗成2米嘅大床啦，帶埋一個露台，平常時可以兩公婆出去賞一下月，係嘛？跟住我哋鄰外呢邊呢，做咗一個露天露台，哇！你睇下呢個露台，到時可以整一個陽光房喺呢度，係嘛？喺呢度嘆下茶，都相當於唔錯㗎。好啦，呢一套就拍攝到依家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